車友們 ，Man on Wheels 終於換車啦，係時候要同我部踩咗5年嘅 Giant Defy 告別啦。呢部 Defy 真係一部唔錯嘅入門選擇，都帶咗俾我好多歡樂嘅時光，同吸取咗好多經驗啦。咁未介紹部新單車之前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點解我會想換車同埋購買部單車嘅過程。對好多人嚟講，換新車係一件好普遍嘅事，啲廠家每年都不停咁推出新嘅配件、塗裝、拉花等，真係好難抗拒嘅。對我嚟講，最主要呢，就因為舊嗰部單車係唔啱我 size 嘅，實在太大啦。曾經有個朋友問我會唔會考慮 keep 住部車攞嚟做後備，我就完全考慮都冇考慮，就同佢講唔會，因為我覺得繼續踩落去會對我嘅身體造成傷害，所以呢，最尾都係賣咗部單車嘅。揾呢部新嘅單車真係唔容易，大家都知道呢幾年所有嘢都好短缺，訂部全新嘅單車收貨日期係可以話無了期咁等嘅。我亦都有諗過自己砌一部出嚟啦，但係啲配件都係好難攞到，同埋如果你買成部單車一次過砌好嘅，跟埋保養嘅，會平過自己砌部出嚟咯。咁另一個選擇呢，就係買部二手，但係都好難揾。我又想揾部平嘅全碳中級到嘅配件，壓盤又要適合爬坡嘅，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。都揾咗2年啦，最後就終於俾我揾到部。眼前嘅呢一部就係2016年版嘅 Giant TCR Advanced Pro， 除咗個車架，所有嘢都改良過。個 Group Set 咧就用更新版嘅 Shimano Ultegra 8000系列手動變速，前柄係用 Absolute Black 嘅橢圓形 Compact 嘅50至到34，五通軸心咧就更換咗個全新嘅 Ultegra BB86，跟呢個單邊嘅4iii Power Meter 配呢個 Ultegra 嘅碳纖維腳踏。11速 GS 長度，原本係跟呢個11至到34嘅飛輪，前後夾埋就可以做到一個1比1嘅最輕配搭，即係等於同 KOM 系列一樣。我就覺得好少會用到34，所以呢，我就將佢換咗變成一個更加密嘅11至到30嘅飛輪。車轆就係用全新2023年嘅 Hyper R45。前框係46mm， 後框就係56mm， 係用呢個乳膠內胎加對28mm 闊嘅馬牌 GP5000， 剎皮咧就係用 Sweet Stop 嘅 Flash Evo， 兩個 Elite Rocco 嘅碳纖維水壺座。座管咧就係冇得換嘅，要用翻原裝。上一手車主就係用呢一個全碳嘅座椅，雖然真係好輕，但係坐落去嘅感覺咧就同坐塊紙皮係冇分別嘅，係令到你踩唔到超過1個鐘頭，非常之唔舒服嘅。所以咧我就換咗張 Selle Italia SLR Superflow 嘅 Boost， 個感覺真係好好多。上到去個操控台全碳嘅，鵝頸都係全碳，就用 Giant 嘅 Contec SLR OD2。而個手把咧就都係碳做嘅，但係唔知咩牌子，我自己都未有時間拆開啲巴帶嚟睇下。巴帶咧就係用 Supercast 嘅 Super Sticky Cush， 上面嘅藍色星星咧就同部單車襯到絕嘅。最後咧就係呢一個 KH 速嘅 Wahoo 馬標咗。部單車如果用最輕嘅模式，即係用我套 38mm 嘅 Hyper 加呢個 25mm 闊嘅 GP5000， 同埋咧呢個 SRAM Red 嘅11至28嘅飛輪，個重量咧係可以去到 6.5kg 嘅，係包括埋2個水壺座、氣泵座、馬標座同埋腳踏，係低過 UCI 嘅 6.8kg limit。我都踩咗部 TCR 都有幾個月噶啦，感覺上當然係快啦。計下條數，個車架都有6年舊噶啦。上面都有好多戰跡殘留咗喺度，踩落去呢個感覺係非常之敏捷啦。爬坡發力嗰陣時，個車架就冇扭曲嘅感覺咯，佢硬得嚟呢就唔辛苦嘅。我都踩過幾次160，都唔會話踩完之後腰酸背痛咁咯。個橢圓形鏈柄呢就有啲唔同嘅，真係對某啲人嚟講呢，話唔定會感覺唔到。
但係呢，我就覺得企起身搖車嗰陣時呢係順咗啲嘅，特別係爬啲好斜嘅斜坡，個腳部呢係感覺自然好多嘅。呢個橢圓形嘅設計呢，原理上呢係應該幫你縮短你隻腳轉動嗰陣時嗰啲死位，嚟令到你更加順暢咯。有一樣嘢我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呢個 Absolute Black 鏈餅嘅螺絲呢係貴到唔合理嘅。我之前唔見咗一粒呢，跟住呢就發現原來所有螺絲都係冇上緊嘅。而你唔可以只係買一粒螺絲，你一定要買一 set 嘅，係四粒都係跟唔同形狀嘅螺絲蓋嘅，嚟襯翻嗰個外冚。個價錢呢就係大約480蚊港紙到啦。上一個車主呢係冇落膠水同埋冇托到嗰啲螺絲咯，我覺得。所以之後呢，我係每踩幾次呢，就會逐粒螺絲 check下睇下有冇鬆到，因為我唔想再俾咁多錢買幾粒螺絲，真係好唔值。由呢一刻開始呢，我哋將會用呢部 TCR 嚟拍片，可以話係一個新開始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條短片啦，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同埋分享。今集就講到咁多啦，多謝收睇，下次見。